咩都想試下先。我又有去做 intern 啦，我有喺美國實習，我有上莊。喺我畢業之前咧，其實我手裏邊已經攞住5份 intern 嘅。算係我同我同齡人有一個好大嘅距離，有好大嘅鴻溝咁。好難揾到 intern，基本上揾唔到咁滯，就自己搞個 project 睇下會唔會賺到錢啦。你係想用大學呢個工具去入一間好嘅公司啊，定係你想喺大學體驗下大學人生呢樣嘢係完全兩樣嘢嚟㗎。咁坦白講啦，喺大學裏邊咧就唔係我最有成功感嗰幾年。有一次我係攰到咧，有一個 exam 我係中間瞓着咗，人哋講咩我咪做咩，人哋做啲咩同輩做啲乜嘢，咁我咪做啲乜嘢嚟。大家睇得到我嘅人生就係一場意外。Hello， 大家好，我係 Evan，今日係星期2嘅早上。不得不說咧，喺韓國獨自生活咧，其實都會發生好多意外嘅。咁琴日沖涼嘅時候咧，我就將個眼鏡放咗喺個廳度，唔知點解出到嚟嘅時候咧，我極度懷疑係東東整跌咗喺地下。不過唔緊要嘅，成個眼鏡片係跌咗出嚟。我 ChatGPT 咗咧，佢話唔好夾硬將個片放入去，我要揾眼鏡鋪嗰度幫手整一整。我個人都算係樂觀嘅，其實我記性唔係真係超級好。突發情況啊，或者係一啲唔如意嘅事咧，可能就當下可能有少少燥底。可能過差唔多10分鐘之後咧，其實我已經係恢復正常嘅。呢一個係我嘅優點咧。所有朋友都覺得我點解你可以咁快就可以咁開心？我屋企人住嘅時候，可能屋企有啲咩損壞啊，屋企人會自動自覺去搞掂。咁自己人住咧就乜嘢都要的起心肝去處理翻。譬如話屋企前嗰幾日個花灑係流水出嚟嘅，不斷滲水出嚟，好多係自己揾房東，自己買個鉗翻嚟，自己扭翻好。全部呢啲嘢已經處理好晒嘅。近排都收個 DM 同埋留言同我講嘅話，我都想好似你咁樣喺外地生活一段時間喎。對於出國生活俾意見咧，我係好謹慎，每人個情況都唔一樣。好幾個 moment 坦白講啦，有懷疑過自己係咪真係做錯決定，同埋係咪係時候翻去。同埋我覺得攞得起個 camera 講嘢咧，就真係要負責任，即係謹慎行事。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下我嘅生涯規劃係點樣。畢竟我哋一世人咧，其實真係遇到好多突發情況。你話係咪100% 唔規劃就好咧？反正都規劃唔到嘅。咁我覺得唔係嘅，即係喺我經驗裏邊咧，有規劃嘅嘢咧係會令到嗰件事會做得好少少嘅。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增加自己心理壓力？當然會有啦。即係但係你話係咪一定要跟住個規劃嚟做咧？咁又唔見得係嘅。Hello，韓國呢一度咧就正式踏入咗夏天嘅，咁但係你見我仲着緊長袖衫啊，佢嘅熱度係冇香港嘅一半，着到啲薄啲嘅長袖，轉換一下季節嘅感覺真係令人覺得唔錯。咁坦白講啦，創業同埋拍 YouTube 咧，從來都唔係喺我嘅人生規劃裏邊嘅。中學、大學讀書嘅時候咧，其實我係一心想入大公司嘅，但我唔知而家呢個年代係咪仲用緊 app test 啊？如果要入啲大公司咧，其實佢哋係要首先你有 intern 啦，仲要做好多 app test 啊。咁嗰啲 app test 仲要係有3 round 咁，睇你個 ethical 係點樣去做嘢嘅。咁坦白講啦，我啲 app test 同你真係做落嚟嗰嚿嘢咧，係好似唔係好大關聯性。咁但係冇辦法啦。咁當時為咗入大公司，咁唯有玩贏個規矩先。最好笑嘅就係咧，我畢業後嘅第一份工咧係唔需要 app test。大學嘅時候咧，其實好多人云亦云，同埋香港嗰個產業比較單一嘛。加上我係讀 business 嘅，咁大家其實有一個共同嘅目標咧，就係你有 apply 呢個 program 嘅話，我又 apply 呢個 MD program 先咁樣，唔係好理自己其實中唔中意嘅，反正 apply 咗先。嗰個 moment 咧我就冇太大嘅規劃嘅，咩都想試下先。我又有去做 intern 啦，我有喺美國實習，我有上莊 exchange 嘅。不過咧就因為 covid 嗰時嚟咗，所以就變咗 online exchange。係啊 online，大家有冇聽過 online exchange？冇錯，就係睇 video 嘅。當時咧其實我抱住一個咧畢業之前搞一個 project 出嚟，咁令到自己死而無憾，整咗一個代購咁嘅生意。首先入咗啲大公司先，跟星期6日有時間咧就去搞門生意咁樣，順便去玩下 hea 下。咁我讀書咧都冇好多嘅規劃嘅，因為嗰時 con 咧就其實你除咗自己 major 之外咧，仲可以讀其他科嘅。我冇全部揀晒自己 major 嘅嘢，我有讀過 Buddhism 啦，我有讀過 Hong Kong Study、Sociology 都有讀過嘅，同埋可以揀埋自己另一個 minor，其實自由度係好大嘅。我就揀晒啲自己有興趣嘅先嘅。你話我讀書係咪真係好努力讀啦？又冇好努力讀喎，我冇攞到 first on 嘅。咁我係用好多時間去上莊做 intern 嘅。喺我畢業之前咧，其實我手裏邊已經攞住5份 intern 嘅，所以我應該係 CB 王者，只不過我 GPA 太廢咁樣，之前會驚添嘅就我會上連登嗰度睇下，究竟 GPA 對於自己份工啊或者職業規劃係咪已經玩完咗㗎啦？而家睇翻落嚟咧，就覺得入到大公司嘅 management trainee 咧，咁當然係好事啦。入唔到其實都有好多玩法，所以 GPA 唔係真係好死，大家量力而為啦。起碼而家 GPA 對我嚟講嘅作用係微乎其微添。冇錯，就嚟我屋企附近一間眼鏡店度問一問。咁我個腦殼已經 prep 咗一次個韓文㗎啦，我就唔想再用英文㗎。既然我已經嚟咗呢度一段時間，我冇可能乜鬼都用英文㗎。我呢度買嘅係5萬蚊一個月，大家未必要去啲大鋪，因為佢哋個 one day con 咧係貴好多。太好啦，佢5分鐘就整好咗，仲要唔收我錢。今日下晝係食韓餐咁啊，有啲內臟嘅。我自己唔抗拒食內臟。啱啱做晒啲嘢，我完全喺個書台度工作咗成日，而家出嚟散下步。其實我屋企附近嗰啲屋村咧，真係好寧靜㗎，大家都真係安詳咁喺呢一度生活嘅。呢度係一間老人院添啊，因為附近都幾多老人家咁。Hello， 大家好，我啱啱就喺 Starbucks 度做咗成晚嘢，係真正嘅做到頭昏腦脹。而家係9點半啊，我剪咗好多片，因為近排啲片全部都係過
20分鐘，我而家就想出發去買東東啲玩具。韓國係有好多呢啲24小時嘅寵物用品店啦。出嚟呢度咧，其實我覺得好開心嘅。個玩具係幾得意嘅，突然間諗起啲動物咧無憂無慮。呢個我會買喎，佢應該係全場最貴，睇喺度全部都係2000喎，呢個成15,000。OK， 就買呢個。Hello， 大家，我啱啱已經沖完涼，準備喺張床度瞓覺㗎啦。決定戴眼鏡同大家講嘢，因為呢個眼鏡真係得來不易啊，唔好再懶啦。係咪突然間個專業性好高啊？戴翻個眼鏡好有說服力。大家都知道我係讀 BBA 㗎啦，頭2年我係讀 Econ and Finance 嘅，但係之後我就轉咗科讀 BBA。屋企人咧就係讀一啲比較專業嘅科目，佢哋咧對成個 business 嘅世界唔係好識㗎。佢哋就屋企人俾唔到任何意見俾我，都係要靠自己去揾資料啊。冇人同我講過話有啲咩職涯規劃，因為尤其是係讀 business 啊、金融呢啲科目咧，你讀嘅嘢同你即係做嘅嘢其實好大分別嘅。啲公司係睇好表面嗰一陣啊，第一就係睇你 GPA 夠唔夠啦，第二就係睇你嘅 intern，第三就係有冇啲好硬你要識嘅技能，譬如話 Python 啊、coding 啊、SQL。呢啲嘢，咁我就冇好似傳統嘅商科學生咁樣，我第一個 semester 咧就冇做 intern 嘅，咁就純粹攞咗嚟玩啦。咁去咗一次旅行，咁我心諗我唔好意思，我講嘢太激動，所以佢個眼鏡一路有霧氣，咁我除翻第先。我心諗讀書讀得咁辛苦，咁第一個 sem 去個旅行都唔係啲咩大問題。咁問題就嚟咗啦。咁第一個 sem 咧，啲人咧通常就會去揾一啲義工性質嘅，你要俾錢嘅 internship 咁樣。咁所以我就冇做呢樣嘢，導致我第二個 semester 咧基本上係好難揾到 internship，我基本上係揾唔到咁滯嘅。第二個 sem break 我係攞咗嚟上莊做啲數嘅活動咁樣。當時我真係覺得玩完㗎啦，我成個遊戲冇人講俾我聽第一個 sem break 係咁重要。我諗過話，如果有個人行嗰啲路咁樣，可以1對1咁同我講話，我要點樣規劃自己個 sem 就好啦咁樣。咁但係而家睇翻轉頭咧，我覺得似乎又唔係一件壞事，因為冇喺上莊嗰一段經歷咧，因為我負責嘅位咧就係要剪片嘅，咁而家都唔會有我而家呢個剪片技巧咁樣，都唔會去延伸到後邊之後搞一個 project， 因為我覺得自己既然喺 intern 呢個位度咧冇任何競爭力咧，不如就自己搞個 project 睇下會唔會賺到錢啦。後尾我都係超級努力咁樣爭取所有 internship 嘅機會啦，跟住就 COVID 開始做，咁所以咧我就有好多 virtual 嘅 intern 啦，就一邊上堂一邊做 intern，咁死揾難揾到5個 intern。而家睇翻去後邊咧，就覺得咩人可以俾到你真正嘅意見。喺嗰個 moment 咧，聽咗其他人嘅意見啦，努力考 GPA 啦，然之後做 intern， 做 Big Four intern 啦、iBank intern 啦 whatever。有一個人生係冇成功啲，又好似唔係喎。所以我覺得除咗人生之外，大學都要自己定義。究竟你係想用大學呢個工具去入一間好嘅公司啊，定係你想喺大學體驗下大學人生呢樣嘢係完全兩樣嘢嚟㗎。咁你可以當然你可以兩樣嘢都要啦，但係我覺得如果我淨係喺大學嘅時期不斷做 intern 嘅話，其實係冇咁精彩嘅。咁坦白講咧，喺大學裏邊咧就唔係我最有成功感嗰幾年，因為啲人都好勁，我自己讀書又唔係特別厲害，成日都係硬住頭皮去做 present 去 exam 咁。我嗰時個繁忙程度咧就係我個 exam 喺中間瞓着咗，然之後直接 fail 咗一個 course 咁樣，但係之後都俾我 retake 翻咁。呢個又係另一個故事，咁之後有機會再同大家講。順帶一提，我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啦。我琴日已經收到我嘅韓文 test 咧係 pass 咗嘅，咁啊就可以順利上5級，係超級開心嘅，因為我真係為咗呢個韓文咧就做咗唔少嘅努力。其實我覺得18至23、24呢個位咧，其實唔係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人哋講咩我咪做咩，人哋做啲咩同輩做啲乜嘢，咁我咪做啲乜嘢咯。你好難一下子就可以決定到究竟我呢一世人要做啲咩？因為你講真，你之後嘅工作其實係要做到40、50歲嘅。要點樣喺20幾歲嘅時候定咗你之後未來20、30年嘅工作呢？咁所以俾多啲時間俾自己去規劃自己嘅人生。某程度上你點都要做個規劃嘅。咁你話係咪規劃咗一定要做到呢？咁又唔係呢件事。咁大家睇得到我嘅人生就係一場意外。咁我從來都冇諗過要拍 YouTube，從來都冇諗過要會搞生意嘅。命運驅使我嚟呢度，所以人生係有無限可能。如果你係讀緊大學嘅話呢，就盡量喺大學呢一個 moment 咧試下唔同嘅嘢，然之後喺每一條嘅可能性度規劃一下。譬如話讀書，我想讀到乜嘢程度，已經唔係話我一定要攞到 A 呢個位。其實有好多玩法㗎，你唔一定要 aim 攞到 first on 㗎，你可以係攞到 second up，然之後你係 end 個 intern，好多 activity，攞你嘅時間去創業，用你嘅 GPA 去入到你想要嘅公司。咁就大概講到咁多，因為而家係11點半㗎啦，咁我要瞓覺。之前有段時間睡眠不足啊嘛，咁所以而家就真係要補眠咯。我有計劃過㗎，咁個禮拜係真係每日都想瞓足8個鐘。聽日再講下究竟讀完大學之後個人生規劃係點樣行，純粹係個人嘅分享，大家可以做個參考。掂啊，呢個東東超中意。呢啲好似唔可以玩太耐，因為對隻貓個隻眼睛唔好。我諗住玩5分鐘就算嘅啦。你睇下佢幾喐緊。9點，今日係星期6嘅早上9點，我趁有啲時間就出嚟 M 記度買早餐食。其實我係冇諗過拍片嘅，大家見到我眼都未擦，面都未洗嘅。我一起身就即刻出嚟買早餐，因為係完全咁嘅街坊 look，我着緊背心落街買早餐呢個 look 咯。
咁嚟韓國其實都冇好多嘅規劃嘅，既然做韓國代購生意，咁不如嚟韓國體驗一下啦。我覺得自己算係好好彩嘅，因為我仲有啲收入咧係可以支撐我喺韓國嘅生活。咁但係如果你話喺外國讀書嘅話咧，其實你要有好大嘅心理準備，你係會有金錢壓力嘅咯。而當同期嘅人咧攞呢一筆錢去賺錢嘅時候咧，你個 opportunity cost 咧就會好高啊。原本係可以繼續喺香港賺錢，你冇賺，仲要喺外國度使錢。咁當你去到外國啦，你又唔係高薪厚職，所付出嘅勞動力又好高咁樣，個性價比咧你會覺得唔高。因為咧我有朋友佢係星期一至星期五都係要翻 part time，去到中間你係有可能懷疑人生。喺香港翻工嗰個性價比係真係好高，佢嘅人工咧係高一大截，跟住呢個腦海就會開始諗，唉，個人生規劃係咪又忽急咗啊？當一個計劃唔喺你預期之內，嗰個 moment 你係唔可以點樣責怪自己嘅，即係你要同自己講話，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行到呢一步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要喺外國生活嘅話呢，不妨攞張紙出嚟諗下你嘅目標係要做啲乜嘢。冇錯，韓國呢度都有雪餅食。好開心！我見到呢個 M 記做餐仔心情超好。我今日其實係星期六，我係冇計劃做任何嘢。今日咧係我會諗，如果今日唔係賺錢嘅話，唔係工作嘅話，我會想做啲乜嘢。Hello， 大家好，我啱啱就食完早餐，發緊牛豆。我好耐都冇試過即係坐喺度發牛豆啦。今日係一個沒有計劃嘅日子，冇錯，係咩都唔會做嘅。煲劇發牛豆，或者可能會做 gym， 我會揀做一啲令我開心嘅嘢。你見到我咁真實嘅樣子，就知道咩事啦。即係我知道上鏡其實唔係好應該咁樣做，即係休息時間都係我規劃嘅一部分。今日星期六冇特別緊要嘢做嘅話咧，請你休息。我覺得係一件好正確嘅事咯。人生咁努力，就係為咗自己開心。不過拍片都唔係我計劃之中嘅，純粹覺得心血來潮，我都幾 enjoy 呢件事。咁所以我就呢個 moment 拍。今日下晝我會去龍龍先生或者去揾啲香港茶餐廳嚟食。Hello， 大家好，我而家喺韓國嘅 IFC 商場，冇錯，香港有 IFC， 韓國都有 IFC， 係咪有啲似銅鑼灣希慎呢？但其實呢度係韓國。咁我而家咧就尋覓緊嘢食嘅時候咧，就同大家講下，大家對於20到30歲嘅要求係好高嘅，因為呢段時間又要有健康嘅身體，又要有一個好嘅伴侶，跟住仲有一份唔錯嘅工作。咁你會發現20到30歲真係好忙，無論係日常嘅計劃或者一個長期計劃裏邊咧，其實我都覺得係可以淨係做到80%就得咯，即係唔好 set 超級高嘅目標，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實在太理想化。嗰段時間我都會陷入咗個困境，就係算係我同我同齡人有一個好大嘅距離，有好大嘅鴻溝嘅。我都講咗好多次，其實我而家同齡人咧係遠遠落後啦，喺金錢上啊或者係事業規劃上，其實我都係同佢哋冇得比㗎啦。佢哋已經係高我好多個 level 嘅。咁啲 friend 咧已經有陸續好好嘅伴侶啦、穩定伴侶啦、準備結婚，就會突然之間所有同齡人都會一次過結婚㗎啦。我覺得無論係你跟唔上同齡人，或者你做嘅規劃唔係你預想之中啦，無論呢啲咩事要發生都好啦，其實都唔會死㗎，唔需要焦慮。緊要咧就係知道自己嘅目標係做啲咩，同埋而家呢個目前生活狀態係咪你想要嘅生活狀態。我覺得呢樣嘢係緊要，因為畢竟最後生活都係俾自己嘅，唔係俾其他人睇嘅。如果呢一刻係冇方向嘅話，咁咪計劃早啲瞓覺，計劃下呢個禮拜你想學啲乜嘢啊，冇啲乜嘢特別嘅嘢要想做啊。呢啲睇落去好似微不足道嘅，其實就係建構咗你成個生活嘅模樣。咁而家就講咗咁多先啦，而家係夜晚9點，我仲未食嘢。咁講真係喺韓國生活同埋拍 YouTube 咧，其實到而家咧，你話我有冇啲咩計劃咧？我好難同你講話有咩計劃嘅，因為好多嘢都係未知嘅。同我 on top 做 YouTube 同埋韓國生活啦，其實我唔知道佢可以發大到去啲咩程度，但係至少喺呢個 moment 你知道，呢樣嘢係令到你快樂嘅，咁你就可以先做咗先。我意思係將你嘅過程變成你嘅結果。而家個心態有少少似翻到大學嘅時候，我就心諗，既然嚟到韓國，咁不如做一個 project先走啦咁。因為坦白講，我唔知道我幾時會離開韓國。如果我離開韓國之前，如果我係攞到少少嘢，或者有一個小嘅 project 啊，我 YouTube 又拍個 YouTube 啊，或者記錄下我嘅人生咧，覺得呢個算係我喺韓國嘅少少成就。而有個 followers 其實都唔多嘅，都出咗50套片㗎啦，我而家得600 followers， 但係唔緊要㗎，呢啲嘢全部都係開心嘅，因為我唔係睇個 followers 做嘅結果，而係呢個過程就係我嘅結果啦。希望大家聽得明我講緊啲乜嘢啦。呢啲片嘅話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